咁啊，今日好開心咧，能夠可以參加到茶推廣文化潮州功夫茶嘅節目啦。咁啊，當中咧，我咧就今日咧就會沖一個鳳凰單叢其中兩種茶嘅，就密蘭香同埋鴨屎香。咁啊，自己沖咧就未必成日都沖到嘅。咁啊，有見及此啦，就今日我都好開心可以將呢個功夫茶嘅文化傳承落去。咁啊，達至咧阿蔡老師嘅心法就係和敬雅樂。咁啊，我哋咧係通過功夫茶嘅心法，就係敬茶俾佢哋啦，同埋經過我哋大家一齊飲咧，咁啊可以咧有個樂趣啦。咁咧再而咧就係可以真真正正推廣到功夫茶嘅精神。我哋都有呢個茶具嘅介紹嘅環節嘅，咁都會介紹到傳統潮州功夫茶藝所用到嘅茶房四寶，咁樣讓大家認識到潮州人咧係幾咁注重咧係專心細心嘅考究嘅工序咧嚟到沖泡潮州功夫茶嘅。好開心啦！見到今日所參加嘅學生老師佢哋對於潮州功夫茶咧都表現到好踴躍嘅一個參與精神嘅，同埋咧佢哋對於茶藝同埋所用到嘅單叢茶同埋所涉及到嘅功夫茶具咧都非常之感興趣嘅。咁啊希望日後咧有更加多嘅機會咧，有更加多活動咧同大家係一齊分享交流。